平時大家去玩水上活動就會諗起西貢，但你有冇諗過由西沙高柏呢度出發呢？今次就帶大家探索下呢一個地方。喺呢度可以直接撐直立板或者獨木舟出海，除咗近地去烏洲，體力好嘅仲可以一路挑戰去到榕樹澳或者深涌一帶㗎。玩完水上活動上岸，旁邊仲有各式主題食肆同埋頂級嘅運動設施補給。最方便嘅係呢度設有大型停車場，泊車超輕鬆，啱晒帶埋小朋友同埋毛孩一齊嚟放電啊！呢條片絕對唔係廣告片嚟㗎，等我帶大家睇下呢度有咩好同唔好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Ruby。我頭先出車嚟到呢一個高柏啦，諗住約咗兩隻狗狗去玩水啦，但係發覺超級大雨啊！咁而家點算啊？我頭先揸車嗰時都已經有啲驚㗎啦，咁但係好安全嘅，咁就到咗啦。咁而家決定繼唔繼續落去咯。咁其實我哋本身諗住喺高柏嗰度咧，泵塊直立板咧，左右咁樣去嘅啫。哎呀，點解要落雨啊？好唔開心啊！我係呢個夏天第一次落水嘅。大家覺得我應該繼續去定係揸車返屋企，定係喺高柏嗰度食嘢？咁我今次本身咧就係約埋兩隻金毛寶貝啦，一齊去玩水嘅。但係就落雨啦，冇計。但係我哋仍然會諗住落沙灘。其實我係第一次去西沙高柏呢度㗎，估唔到呢度其實好正咯。其實呢度咧有獨木舟租啦、直立板啦，甚至連中型嘅龍舟都有喎。配套咧都幾完善嘅。120蚊半日單人、雙人、直立板、中型龍舟都有。咁掃一掃個 QR code 就得啦，或者打電話。仲有一點咧係超加分，因為佢哋嘅廁所咧係非常之乾淨啦，沖身嘅地方咧簡直係一流啊！帶埋狗狗嚟咧就真係方便同埋安心啦。最方便嘅係一泊低架車就唔使行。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大約26蚊一個鐘度啦。而家好狼狽，我哋照泊咗車先啦，跟住我哋去沙灘嗰度同啲狗仔玩下。唉，咁又冇咗個星期日啦，但係唔緊要啦，都只可以浸下腳。哇，好暖啊啲水！好耐冇見啦，你好嘛？我哋玩，同你出去好唔好？攰啊！攰啊！佢好似攰。原來呢度仲有個靚打卡位，唔怪之咁多人喺度打卡啦。好狼狽啊！我哋突然間落大雨啊，跟住咧而家要執嘢先，但係嗰兩隻狗仍然係唔理咯。一陣間我餵你哋食雞蛋。哇！仲去玩嘅嚇，仲去玩。睇下落幾大雨。你要唔要遮啊，先生？你要唔要遮？你唔開嘅？好，快啲啊！使唔使沖身啊？仲？我頭先咧就係臨落雨嘅1分鐘咧，影咗幾張相咯，跟住係啊，如果唔係都冇啊。張同文使唔使借遮俾人啊？有間咖啡喺入邊嘅喎。裡面啊，旁邊有咖啡。佢可以飲咖啡㗎。OK， 謝謝。不會。你遮佢哋過咯。係啊，你背包遮啊。咁點啊？你要過去嘛？就我有，你去，你們去。你開車俾我啊！唔該，張同文。係啊，我借咗把遮俾。我哋增加呢個旅遊業。係兩個靚女。再嚟香港。兩個靚女借把遮俾兩個啦。靚女叫佢哋去 cafe 嗰度消費下，跟住。有啊，90蚊一個 bagel，80蚊一個薯條，跟住一個蘋果撻係80蚊，好似係冇㗎啦，冇其他㗎啦，咁樣咯。我而家入去攞翻把遮先。哇！我係咪勁癲啊個頭？哦，但係佢哋已經關啦。剛剛有人從這邊過來。哦。你們要去哪裡啊？我們離開這個地方，對。離開這個地方，
是去Go Park還是？可以的。啊Go Park。 Go Park。好，你先拿這個，你先拿這個。你要。我啲國語係有限公司，俾佢哋離開咗呢度先，因為實在太大雨。小心啦！都有大事啊！濕晒咯，成塊面。睇下點樣同人哋離開先，真係好慘咯！突然間落大雨。嚇？哦，佢哋冇啊，入邊冇得開啊，室內。點解嘅？冇啊，個 cafe 冇得開啊。咁而家叫德文車翻佢哋出去先啦。德文要洗完嚟。其實湖 B 咧，除咗車屋企人同埋老 best 之外咧，我都冇車過其他人啊，所以我都好緊張。而且你睇下我架車多嘢多到咁，真係好失禮咯。不過呢場雨落得咁大，我都唔忍心佢哋係咁揼雨，只不過係車翻佢哋去餐廳嗰度，好近嘅咋。沒有跑上來。你們會開車嗎？會，在大陸有開車。對。很好啊。到時候我找你。好。我微信可以加微信。太好呀！真的好有緣分。剛剛我們還在講，我們說這個姐姐好漂亮。謝謝你了，沒有了。對，我們以為你是明星，你知道嗎？謝謝你。好，我就停在這邊。好，那我來掃。哇！突然間又停雨啦，咁啊，因為咧頭先咧我車咗嗰兩個女仔出去啊，因為實在太大雨，跟住佢哋係喺深圳嚟嘅，咁啊勁話姐姐你好靚，以為你係 TVB 明星，跟住我今日嘅日行一善又換到呢一句好心嘅説話啦，我好多謝佢哋。2 weeks later， 今日終於可以嚟報仇啦！上次嚟咧係落大雨噶嘛，我而家就出發睇下呢度究竟有啲咩玩。我唔要大家條片係冇直立板嘅今日。有太陽嘅星期一咧，Go Park真係熱鬧好多。除咗有印尼、菲律賓姐姐喺度之外咧，仲有好多人喺度租直立板同埋獨木舟啊！好啊，等我振興下香港經濟，買個嘢飲先。係咪買得㗎？掂喎！耶！好啦，凍凍地解下渴先。哇！熱死我，真係好熱啊！今日頭先仲係陰天喎，而家已經出晒太陽啦。跟住咧，原來呢度咧有人搞小朋友喺度搞生日。睇一睇先。睇唔睇到啊？啊，有個 Frozen 嘅 backdrop 喺度，原來小朋友可以喺度搞生日，哇！一定好開心啊！對住個海，仲有上滑梯。有活動。嗯。有活動啊！有位有人生日嗰邊，哇！呢個14蚊真係俾得抵，好凍。咁我哋等埋塊板崩完呢，我哋就可以出海啦。真係考大家眼力啊！其實湖 B 咧已經喺個海中間度爬緊板啊，見唔見到啊？咁我哋出發咧嘅位置咧就係喺呢度，跟住咧首先去咗右手邊先，10至15分鐘一定到噶啦。咁嗰個咧就係烏洲，跟住我哋由烏洲咧就再爬翻去而家你眼前呢一個島啦。我揾咗好耐，呢個島都真係冇名嘅，佢真係一個荒島嚟噶。但係我想講呢個荒島上邊咧係有一啲好特別嘅嘢，究竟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呢？我話俾你聽，你一定估唔到啊！反而呢個荒島咧，湖 B 覺得更值得去啊！如果下次我再去Go Park嘅話咧，我都會直接爬去呢一個荒島嗰度玩，我都唔會再去烏洲啦。今日好似好大樓啊，係咁咧飄咗我哋去左手邊，其實我哋諗住去嗰度噶。我問咗 AI Jason， 佢話10至15分鐘就會到，但係睇嚟都要一啲時間。哇！真係好快就到啊！你好犀利啊！我哋其實唔趕時間嘅。
我哋輕輕鬆鬆咧，真係15分鐘左右就到咗啦。不過上到嚟之後咧，真係有少少失望。事關呢度真係乜嘢都冇㗎，連陰涼位都冇一個，基本上就係一笪好原始嘅荒島。雖然乜都冇啦，但係如果你話當喺度停留一陣，影幾張相，吹下海風，感覺其實都可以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直衝無人荒島啦，依度爬過去咧15分鐘就到咗咯。好啦，我而家上岸睇一睇先，地下都係哇好多繩同埋蠔殼。哇！我而家好似去個探秘咁啊，喺個島度，哇！岩岩慘慘啊呢度，但係點解呢度咁多？呢度有啲家私喎，呢度有家私啊，有台有凳啊，哇！好搞笑，哇！小心呢啲界腳。喂，呢度有得掛衫啊，老 Bess， 你快啲掛下啦！哇，搞笑啊，黐線！跟住仲有呢啲咁嘅，哇，哼哼聲嘅喎，呢啲叫做雲石啊，係嘛？仲有台咯，點樣搬過嚟啊？跟住佢呢個做咩？呢個，哇，呢個可以俾我哋做影相。插把遮落去㗎。插把遮喺度？插把遮啊，其實。哦，收埋咗把遮。跟住呢度係勁得意喎，呢個島仔咩都冇，好搞笑啊！但係好得意啊！呢度影相，哇！呢度你唔除件救生衣啊？哇！啱啱慘慘，但係我唔敢行過嗰邊啊！我而家覺得自己喺個荒島嗰度。有啲野人喺度住咁喎，係嘛？點解會有呢啲咁嘅台凳咁搞笑嘅？有人喺入邊露營啊！有人喺度露營？入邊。係啊！哇，好驚！鏟喺度喎。咩鏟啊？鏟泥嗰啲。鏟泥嗰啲？可能有藏屍。哇，好驚啊！呢排睇緊多嗰啲。係啊，我睇嗰啲好，我唔過啊，好驚啊！真係啊！好驚啊！仲唔係咩啊？係啊，係啊！係嘅話，我哋呢度聞到啦，好臭㗎。자신감을 가져 Girl won't you be yourself 걱정하지 말고 불안해하지 말고 Girl tell me love yourself 그대로가 perfect 누가 뭐라 해도 perfect 세상 사람들이 너를 외면한다 해도 너는 누구보다 완벽해 이 세상에 하나 大家睇呢段航拍係咪覺得我好 chill 呢？冇錯啊！我本身係諗住 chill 下兜一個圈㗎咋，點知啲水流飄下飄下，咦？點解我個島越嚟越細嘅呢？當我發現嘅時候，其實我已經飄咗去海中間啦。不過唔緊要，好在平時有做開運動，所以死撐爛撐呢，我終於接近返個島啦。所以真心提醒各位玩水嘅朋友，第一真係 prepare 好自己身體嘅狀況啦。第二遇到突發嘅事呢，千祈要冷靜，安全永遠係第一位。
大家玩水記得睇水流啊！ Perfectly imperfect, yeah, I ain't no AI model. Fully human, I'm fully blooming. Perfection in this bottle. 자신감을 가져, 자신감을 가져. Girl, won't you be yourself? 걱정하지 말고, 불안해하지 말고. Girl, come and love yourself. 그대로가 perfect. 누가 뭐라 해도 perfect. 세상에서는 별이 너로 외면한다 해도 너보다 완벽해. 이 세상에 하나밖에 없는 you're so perfect. 특별하게 너다운 게 say it with me perfect. If you didn't know, no, you're the baddest. You should know, no. 너는 내게 너무 완벽해. 어두운 날, 우울한 날, you'll be alright. 어깨를 펴, 고개를 들어, shine your light. Shine your light. Shine your light bright. 그대로가 perfect. 누가 뭐라 해도 perfect. 세상에서는 별이 너로 외면한다 해도 너는 누구보다 완벽해. 이 세상에 하나밖에 없는 you're so perfect. 특별하게 너다운 게 say it with me perfect. If you didn't know, no, you're the baddest. You should know, no. 너는 내게 너무 완벽해.跟住個姐姐爬到過嚟無人島咧，佢發覺唔見咗個同伴啊！佢哋終於相遇啦，好戥佢哋開心啊！睇下，原來佢話留咗條腳繩俾佢，所以佢就翻去攞。但係點解另外個朋友會出發咗先？唔知道佢未出發。因為佢話佢企喺度唔敢擰轉頭。哦，唔敢擰轉頭喎，冇咁樣。老 best 隻耳真係好靈，佢咩都聽到。好啦，咁我哋同呢個無人島 say goodbye，一陣間問下 AI 呢個有冇名嘅先呢個島。咁我見到嗰啲樓都係好惡到，係啊，戒死我啊呢度！咁咧佢啲樓咧一路向嗰邊啊，但係我哋而家要向嗰邊走，所以咧鉗地喎應該。老 best 加油 ，OK？ 咁我就熄機啊，唔係啊，陣間佢有。你自己游過咯。頂我，你游過去？你游。我冇問題啦，我游水咁嘟叻，係咪先？你游過咯。好啦，我哋拜拜呢個島，拜拜。攞翻我件衫先。我睇佢攞衫佢。你有冇咁快腳啊？哇，真係好犀利啊！有台有凳，呢度可以露營添啊，我覺得，係嘛？啲水都唔知幾高。係喎。係咯，一陣間淹沒咗呢度咁點？揾下揼腳咁點啊？係咯，即係咁講啫。呢度咁多豪漢，唔通我哋呢度露營咩？呢度平噶嘛。但係我都唔會咯，呢度冇嘢玩，又唔知有冇星星，又唔知有冇日出日落。星星動物園就有。動物園大 gap 喎，好，我哋走啊！青口啊！我哋可以今晚加料啊！真係咩？真係啊！哇係喎，一隻車烤點夠煮啊！終於翻到嚟海邊，好正啊！大家睇到呢度呢，冇錯，我哋就已經撐到翻岸邊啦，真係話咁快就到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次介紹高柏呢一個地方啦。湖 B 真心覺得呢度大人細路都啱噶，有時間嘅記住過嚟撐下獨木舟，拍下直立板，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咁當然我衷心歡迎你哋 follow 埋我嘅 IG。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